digital cultural 嘅 education。咁你見到佢即係佢做 sandbox game 啦，做呢、個法老王金字塔咁樣啦。咁但係佢成件事諗咗咧，即係都傾過嘅其實。佢哋就想做即係透過呢個 sandbox game 咧做一個教育嘅，因為佢真係揾啲真實嘅歷史嗰啲做啦。咁就跟住佢就講話個 digital learning 啦，即係佢覺得一啲 educational game 咧係一啲新嘅方法去做一啲教材咁樣啦，你當。咁所以佢其實亦都揾到啲新聞，呢啲新聞唔係我俾佢嘅，呢啲分析唔係我俾佢嘅，你自己揾翻嚟嘅。咁跟住佢就即係揾咗個 marketing goal 化，即係有關 educational game 嘅趨勢啊嗰啲嘢，佢揾咗少少料啦。跟住咧，佢亦都呢度得意喎，佢揾到其他嘅啲中小學咧都做嗰個 sandbox world 咧，咁就講翻其實都即係流行一啲digital 嘅 content 甚至乎有啲中小咧都自己調落翻自己嗰個metaverse 出嚟之類啦。跟住你見到佢就又得意喎，喺翻 sandbox 嘅 world 度揾翻啲similar 都有嗰啲 culture 嘅 game 咧，佢係 cap 咗出嚟作為一個 reference 呢個都唔係我俾佢自己揾嘅。咁跟住呢度就係educational 嘅 innovation 啦，呢啲字佢新揾嘅，因為佢想做乜啊嘛。咁其實transformative learning gamify 嘅 education同埋 historical accuracy 呢啲就係佢另外再睇咗啲嘢，跟住就話我哋要做一個咁嘅遊戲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要幾個層面嘅 balance 嘅。咁佢應該揾咗啲educational innovation 嘅文章啦，或者人哋啲分析啦，就講話我哋點將一啲學習嘅內容咧變成一啲遊戲化嘅內容咯。咁所以佢哋都做得幾好㗎，其實即係你見佢啲嘢唔係亂嚟嘅，有啲分析。佢呢個係夾硬 convert 翻咧啲字嗰啲又歪晒啫，即係佢本身應該靚仔啲嘅。咁一樣啦 ，interactive learning mechanism 啦，又講翻其實咧又唔好淨係睇呢個動畫喎，即係所以點解佢會係一啲微細嘅關卡嘅 sandbox 嘅 gaming 嘅設定咧？因為佢呢個 mechanism 咧就係透過咁樣咧可以提升到啲 knowledge亦都有個 challenging 嘅概念咧擺咗個遊戲嗰度咧，令到啲嘢會更加入心入肺會更加記得多啲咧，因為叫 educational 啊嘛。咁跟住你見到target audience 啱㗎，呢個都做得幾好嘅又係。呢個係你做一個 product 出嚟，你究竟邊啲係你啲客咧？如果你講唔出嘅話咧，其實你嗰樣嘢咪亂做咯。咁所以其實佢呢個就唔係呢度產生㗎啦。佢一開始同我傾嘅時候，我都會問下。其實我今日都會問下你㗎。即係你而家做緊個 product 啦，你啲客係邊位咧？我唔理有錢定冇錢都好，但係即係你做一樣嘢出嚟，你要 target audience 㗎嘛。咁譬如佢話佢做呢個，佢話係 educational initiative 啦，即係話入學校嘅。有啲咧就話喺屋企玩嘅，所以佢個話當啲學生係12至18歲嗰個層面啦。有隻 parents 嘅 parents 都可以玩個遊戲㗎嘛，係咪先？咁跟住即係當然就可能嗰啲 parents 就係同啲學生一齊玩啦，即係同啲細嗰啲學生一路玩一路教啦，都 OK 嘅。咁同埋 museum 咯，因為 museum 咧其實都look for 一啲 interactive solution 嘅，即係譬如如果你諗翻啦，呢個法老王呢啲嘢咧，其實最多嘅藏品咧，我接觸過咧就大英博物館。咁大英博物館咧，我又冇見過呢啲咁嘅 digital devices 去有啲遊戲玩嘅，咁所以咪有可能有啲咁嘅聯成咯。咁如果你行而家啲 museum 咧，你發現而家啲 museum 嘅展品或者展出場地咧多咗啲 interactive 嘅 solution 咧，其實都即係有咁嘅概念嘅。跟住你見到佢就另外再呢個就同你講過啦。我話我希望你自己識得揾少少 budget 翻嚟嘅。咁你話以我財務細大，我隻 game 真係要買個紅隧牌咧，你真係硬係想做咧都得，但係你唔好話你有辦法鋪天蓋地啦，因為你見到佢搲翻嚟都已經唔平啦，過18千萬、15萬一個月啦。呢個唔知呢個係已經唔係咁 hit 嗰個位嚟㗎啦。同埋一定即係你可以有咁樣嘅，因為我想你都諗少少錢啊，諗少少錢。即係你而家做嗰個 product 啦，假設當然你而家做功課 product 唔係盡善盡美啦。你當你盡善盡美嘅話，你個 product 你肯俾幾錢抌落嚟投資咧？做宣傳咧？啲人話即係下即係咁燒銀紙咧，
你會車一車咧，我都希望你落地少少知道你如果要賣廣告嘅時候，你有啲唔同嘅位置咧，大約點樣使錢？我想你俾少少料翻嚟，自己都知嘅。我答到你嘅有啲，咁但係亦都有啲季節性啦。如果 online 就真係平一橛嘅，好坦白講。即係譬如你話好簡單啫嘛，你 suggest 個 website 入邊 include 晒你啲遊戲 features 啊，其他嗰啲古仔啊，你諗翻，你開一個 website， 開個 website 個 hosting 係好貴嘅喎，嗰個月費計劃唔係好貴喎，咁你其實做到嘅喎，咁嗰啲你都可以俾少少料，知道你想 suggest 啲咩咯。咁跟住咧橋嚟嘅啫，例如你俾假設你做 website 啦，你做個殼俾我都得嘅，即係得個樣，有啲頁扮個樣撳唔到咧，我都計你嘅。咁你話咦唔係我，不如我做真啲啦，我即係用 HTML 加 CSS 整個新嘅，咁你到時咪話俾我聽呢個我直情係即係用翻個真嘅 website 嘅 template 去執咗真地嘅俾你添咯。咁當然我會計多啲分啦，即係多啲 work load。咁有啲人會之前啲學生都有做過話，譬如我做個 app 俾你啦，我諗多個遊戲同我而家嗰樣嘢有啲關係嘅，但係係一個遊戲，嗰個遊戲係 app 嚟嘅，咁你用 Figma 做啲嘢俾我都冇所謂嘅，都一樣可以嘅。即係你諗到，你又覺得咦關事嘅，最緊要關事啊！你唔好亂咁錯一啲嘢。我問你點解要做張 poster， 你話俾我聽。跟住我問你張 poster 你想賣咩㗎？嗱，呢個係好難搞㗎。你可以好容易做張 poster 俾我，但係你好難解釋一張 poster 俾我㗎。如果你冇諗過你張 poster 係 sell 緊乜嘢嘅話，咁呢啲我希望你留意下啦。跟住再睇啦，嗱，即係呢啲就佢係揾一啲promotion 嘅平台啊，譬如 IG 啦，佢搲咗料啦 ，YouTube 搲咗料啦，跟住佢最後決定就social media campaign 啦 ，KOL partnership 啦 ，educational initiative 嘅 outreach 啦，即係直情去學校去宣傳啊，即係可能佢拎埋隻遊戲過去，可能有嘅，好坦白講，中學咧都歡迎嘅，即係如果你有啲 product 嘅 demo 啊，咁咧啲中學都係歡迎嘅，同埋 interactive exhibition 啦，即係可能擺個 group 咁啦。咁呢個咧你見到佢都幾詳細嘅，佢話揾20萬出嚟做嘢，咁你見到20萬出嚟做嘢，跟住佢已經度，即係搲咗啲價錢，佢咁20萬咧作為一個新嘅 product 做宣傳咧，其實都不過不失㗎啦。多啲 budget 就真係可能即係可以去到50萬嘅，咁佢當小 budget 咧，佢當諗一個20萬嘅 package 咯。咁我諗呢個都可以作為你嘅參考 reference 嘅，即係無限金錢又好似亂咁嚟啊嘛。咁你可以諗一諗，我個 product 你當啦，你當你真係做到你個 product 盡善盡美，出街嘅時候，你肯即係你會諗住俾幾多錢去做一個宣傳，同埋呢個唔係 forever 啊嘛，即係 most likely 呢個都可能使1個月嘅就當。使1個月或者使2個月嘅咋，得唔得？咁啊，跟住就係啦，呢個你見佢講翻啦，跟住就講翻有啲 YouTube 嘅策略係乜嘢嚟啦？跟住呢度啦，我就同你講過啦，佢真係做過直播咯。咁呢個係同學仔嚟嘅，呢個唔係 cap 圖翻嚟嘅。咁佢用直播咧，即係玩一次個遊戲咧，跟住用個 OBS 直播咯。咁佢有俾翻嗰個片段我睇翻嘅。即係 set up 咗個 OBS 啊 ，set up 咗 YouTube 啊，直播一次咯，咁都係一樣嘢嚟嘅。咁樣唔使錢啊嘛，因為佢係個 founder 嚟噶嘛，其中一個 founder，佢揾翻自己去錄一次啫嘛，咁使乜錢啫？明唔明啊 ？OK， 咁啊，跟住睇下先，跟住有啲 trailer 啦，即係佢遊戲咁剪啲 trailer，咁啊跟住就一啲 insert 嘅 IG 嘅 campaign 啦，咁佢諗住點樣砌啲嘢啊？幾時出下字啊？幾時出下圖啊？幾時出下短片啊？咁呢度可以諗啦。咁呢度咧就係一隻啦，一隻嗱呢個得意嘅，佢嗰條橋都做得幾好嘅，就係佢成隻遊戲嚟噶嘛。咁佢有啲短嘅片段仔嚟嘅啦，呢啲片段仔啦。咁係個 IG post 啊，或 coming soon 啦。呢個就係一啲小嘅遊戲入邊嘅少少嘅先嘅片段仔啦。跟住咧呢啲部分咧，佢就撩翻晒逐隻 character 咧，就逐隻介紹下咯。咁都好喎，因為你玩緊嗰個遊戲嘅時候，其實啲 character 咧
你撞到佢啫嘛，你其實唔知佢係乜嘢嚟㗎嘛。佢要做 educational， 佢咪真係揾翻嗰啲料而擺翻晒喺個 IG 度，咁咪講古仔咯。因為講古仔對於我哋嘅content development嚟講都好緊要嘅。咁呢啲就係嗰啲 post 啦，即係嗰啲古埃及文明嗰啲 pixel post 啦，跟住一啲場景嗰啲嘢啦。咁你見到佢，同埋佢呢個 IG account 佢揼咗出嚟嘅，揼咗出嚟即係扮到真咁樣嘅。咁跟住呢個部分就係講翻擺喺博物館啊嗰啲之類咁樣啦。咁啊，跟住就話呢個興智國啦，即係佢揾咗個 KOL 合作嘅檔，係啦，即係揾啲 potential 嘅 KOL 合作啦。咁呢啲係搲料翻嚟啫。咁你搲料，你大約知道係即係呢啲係邊？即係呢個 channel 睇開啲乜嘢，咁所以佢都覺得佢揾佢合作嘅話，佢嗰啲內容咧都有機會 reach 到呢啲 target audience 都關事嘅，需要諗嘅。即係你唔係求其亂咁撞個 KOL 就話揾佢合作㗎嘛。咁呢啲料我都覺得係有啲分析嘅成分係好嘅。咁啊，最後呢個咧就話做個 poster 啦。咁呢個 poster 係咪即係有啲意思咯？嗱，首先見得到個 project 啦。咁第二就係佢講到明嘅 digital education 一個數碼教育喎。第三佢有啲 features 喎，而呢個 poster 佢其實係想擺啲教育展啊，係吸引學校嘅。同埋咧，嗱呢個咧佢都好醒嘅，我同佢講咗兩句咧，跟住評晒件事咧。我唔知你哋做緊公司啊，或者你哋接觸公司係咪咁啦？我話俾你聽，我哋有啲 educational partner 咧，佢哋都真係做教育嘅，不過佢哋就唔係做即係唔係入嚟做教學啦。調翻轉佢就係睇住香港政府啱期啲 funding 咧 ，educational funding 咧俾啲學校。咁啲學校咧就會係即係提升嗰個，你都聽過啦。譬如而家全港九新界都講話政府係肯期一啲 funding 去提升 AI 嗰個 learning 喎。咁呢個係促成到咧啲 project 咧，點解我哋會做啲 project？ 做啲 project 亦都賣到，咁就 win-win 咯。即係譬如啲學校咧，其實冇咁快嘅，啲中小學咧，其實佢哋係有機會攞到啲 funding， 但係咧佢唔識做，咁佢就喺坊間就有好多其他公司咧，我就幫你做 solution 啦。即係譬如係咯，即係其中一間公司可能就係我幫你學校做個 sandbox 啦，咁個 sandbox 咧就係入邊有啲咩學生嘅主題加埋一齊啦，咁亦都會唔會係啲先生間接地咧又會一齊去參與啊，學習咗嗰個技術再去教啲學生啊之類咁樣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運作嘅方案咯。所以點解佢做張 poster 咧，再揾埋個教育基金咧，佢就講翻佢可以咁樣去做一個宣傳推廣咯。因為任何一間公司頭先提到最後，你如果冇諗任何嘅 solution， 你可以即係賣到你啲產品咧，你執笠㗎啦，你營運唔到㗎啦。咁所以呢度個難度咧係都希望你會諗多少少嘢，而令到你個 product 咧推出街有人用，有人用得嚟咧，你可以嘅話，即係從中係取到利，令到你間公司可以做第二個 project、第三個 project、第四個 project， 或者呢個 project 不停優化嘅時候咧，都可以有啲訂閱啊，或者呢個 project 咧不停咁都會有人用啊、subscribe 啊之類啦，即係呢啲要諗一諗咯。跟住佢未做完㗎，有啲 pending item。咁啲 pending item 咧，佢就話當擺 booth 嘅時候咧，有啲 poster design 啦，咁你見啲 poster design 都幾靚嘅。咁咧有啲二拉架 design 啦，跟住呢個直情佢間公司我當，咁間公司當話出埋個卡片啦，咁啊一啲 mock up 卡片啦，跟住啦呢個就係都幾精彩㗎，收盲盒啦，咁啊盲盒個字母啊個盒嘅 design 啦，個盲盒個3D 個樣啦，個 mock up 樣啦，跟住成個盲盒嘅 package 啦，得唔得？做呢個部分，我係俾你用 AI 嘅，不過你要做得靚啦。即係你自己砌又得，你夾一啲嘢 AI 都得。OK， 你係有辦法有啲位慳咗啲功夫嘅。咁即係你自己再諗啦。咁
得唔得？咁呢個就係佢成咗人嗰個份量啦。咁呢個份量 satisfy 嘅，因為佢有分析，有合理嘅狀況。譬如啲飯盒咧，佢有解釋俾我聽嘅，即係入去嘅時候可能當一啲engagement 啦，即係佢可能今日湊呢班小學生，咁佢入班課嘅時候，佢要啲小學生即係啲先生要求係即係佢哋透過隻 game 啊，透過成咧係教到佢哋某啲嘢噶嘛。咁佢有啲 engagement 啊嗰啲嘢啦。咁當然呢啲擺 group 嘅時候，亦都可以有啲咁嘅參與遊戲啊、推廣嘅嘢啊之類咁樣啦，得唔得？明啊嘛？但係呢個唔係下個禮拜啊，呢個係要講咗先㗎，唔係下個禮拜。下個禮拜就係做嗰樣嘢係 progress 嘅 presentation， 要有個technical 嘅，即係舊 version、新 version、舊 version、新 version， 或者舊 version、新 version 再新 version， 即係我要有啲比較，見到個 progress 嗰種 presentation， 得唔得？明啊嘛？喂 ，hello， 明啊嘛？呢個係 final 嚟㗎，呢個係。呢個係第5次 present， 6月18號。哦。係啊，呢個係你見到呢個係同你個產品咧唔100% 關係嘅，呢個係推廣部分嚟嘅，得唔得？即係你嘅產品就係你嗰個 part 咯，但係你要就住你個 part， 你個 part 幾時出世，跟住你有冇啲線上線下活動諗埋嗰部分，得唔得？明㗎嘛？唔明嘅話，我過嚟都係直接再傾㗎啦，要 OK。咁我提嘅即係大圍提嘅咁多啦。